見你出批啊？冇啊，都係自己準備得唔順利咯，係啊，所有嘢係啊，即係可能自己記歌詞啊，即係為演唱會嘅準備，演唱會嘅準備，係啊，演唱會嘅準備啦，咁就係咯，有啲唔順利啦，係啦，就係對自己要求嘅嘢嚟唔係開會同人拗嗰啲啊？梗唔係啦，梗唔係啦，係啊。另外咧，商台嗰度咧，你派歌之後咧，以後係咪唔上去做訪問宣傳嗰啲㗎？定係點樣㗎？你哋個？其實我都係等公司通知嘅啫，係都覺得公司安排吧，係啦，咁所以同埋每一次嘅做法都唔一樣，即係每一首歌做法唔一樣，都係跟檔期為主，咁可能嗰個檔期就到就到，咁就唔到嘅就做唔到，咁我哋每個成員都有一啲咁嘅呢一啲嘅做法。好耐冇上啦嘛，你哋。好耐啊！係啊，即係我又7月後你哋即係單飛嗰啲全部冇上。哦，係咩？原來係咁啊！其實係 normal 做。哦，係啊，因為正常。唔係，我哋其實不嬲都上嘅。係，即係不嬲都一定係上到就上。咁如果做嘢工作係當期就唔到嘅，咁就上唔到咁樣咯。你啊，隨婚禮你有冇玩佢啊？嗰日冇啊！佢太忙啦。佢又同我講話，佢成早上中午嘅時候，佢已經喊到肥哩肥咧咁樣。咁但係我真係戥佢好開心嘅，因為我其實由出道到而家都7年啦，識咗佢。咁但係佢係幫咗我好多次。佢音樂上所有嘢，我哋私底下可能錄音嘅時候，我哋成日傾偈，所有食飯咁樣，咁所以係咯，即係亦師亦友啦，真係同佢都真係好 friend。咁所以我就係咯，嗰日望住佢，即係呢個喜事我都大個仔啦，唔會啦，跳得好好啦。佢跳唱最緊要係咩？就係享受啊嘛，即係佢嗰個係真係全程投入，即係所以氣氛好好嘅真。曾樂嘅鬥白咁樣喎，白過你。其實白過嘅人係好多嘅，真係大家未遇到啫，係啦，同埋我都冇大家想象中咁白。個白色話題都未停過。唔會停㗎啦！呢7年出道，大家對我嘅膚色啊、妝容啊都係好好奇嘅，係咁，但係都係大家嘅好奇嘅，係啦，咁我都明白嘅，因為真係係少啲男仔會咁白嘅，係啦，咁但係係咯，多謝媽咪俾我有呢一個嘅特質啦。